Hello，大家早晨。今日就用蛋黃酥嚟開啟美好嘅一日。唔知大家屋企會唔會一到過節，啲月餅啊、蛋黃酥啊、粽啊都會變得超級多，然後每日朝早都係食佢，由細食到大。依家一到過節就開始驚啦。今日呢個蛋黃酥就不得了咯，佢除咗貴之餘，佢裡面嘅黃油味好濃好香，一旦咬落去，酥酥地咁樣。除咗正，我真係諗唔到就有咩形容詞去形容佢啦。食完早餐就開始換頭行動啦，因為我係混合性皮膚，所以我通常會用持妝同埋水潤嘅粉底液溝埋一齊上妝，咁樣上出嚟嘅妝效就唔會因為持妝粉底液太控油，導致塊面卡粉。最近愛上咗用呢個 Chanel 嘅唇繭液做腮紅。想到塊面嘅顏色好自然，好好睇。咁定妝咧，今日就係用 Chanel 呢隻粉餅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女人又開始喺佢化妝包裡面揾嘢啦。即係小小嘅角落裡，我挖呀挖呀挖。哎呀，俾我揾到咗一個眼影搽。哎呀，又揾到咗另外一隻啦。咁眼妝嘅部分咧，我永遠都係亂嚟嘅。上下眼皮都掃一掃有顏色就 OK 啦。畢竟單眼皮整唔到太多花神，咁依家就嚟臭美一下，睇下今日化嘅妝啦，睇一下今日份 OOTD。最近天氣前一日爆曬爆熱，後一日就開始風大降溫。今日見個天涼涼地，就着件長 polo 衫搭牛仔褲啦，準備嚟中正睇逛一下。中正睇旁邊啲街鋪就好多金店。但係呢間尖順紅銀樓嘅老闆就好識做生意，手工 OK，價錢親民，款式都好多。每次經過都見到好多人去店裏面買金。佢隔離嗰間熱狗店都好好食㗎。咁新竹嘅中正牌其實係80、90年代新竹人嘅回憶嚟嘅。之前冇百貨公司嗰時，大家逢年過節都會嚟呢度買新衫新褲。但係自從巨城大遠百開咗之後，佢就慢慢咁樣彈出大家嘅視線啦。咁佢其實本身前身咧就係政府機關嘅集會場所，後來因為太多攤販推車擺攤，政府為咗改善市容，就利用中正台前邊嘅空地俾呢啲攤販喺度擺攤做生意。咁我哋可以見到裡面其實係有分7條街嘅。咁一開始咧，中正台係冇明確咁樣分街區啦。但係大家基於共識，前面2條街咧就係用嚟賣食嘢嘅，中間第3到6條街咧就係賣一啲衫啊、文具啊、生活用品等等，最後一條街咧就主要係賣一啲錄音帶啊、錄影帶啊同埋唱片。咁行出去圓環呢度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個演先門巡路，其實佢係清朝時期起嘅，咁依家都有好多人喺度影婚紗相㗎。咁呢間彩券店咧，就係當時準備吊車大王過年嚟幫襯過嘅店啦。今日又係要去教訓班報到嘅一日，要開始去考試場地練習考試內容啦。然而剪片嘅當日朝早去考汽車駕照，衰咗喺最後一輪道路駕駛嗰度。原本都快要成功開返去教訓班啦，點知喺倒數第2個紅綠燈嗰度認錯路，唉！咁只可以重新考啦，2500就咁就要俾人哋啦，要喊啦！咁晏晝家婆就話要自己整麵包嚟食啦，咁需要嘅材料就會寫喺上方，有需要嘅朋友自己 cap 圖 save 低啦。首先啦，我哋要放3克嘅鹽，然後倒入500克嘅高筋麵粉，將佢哋混合埋一齊。覺得差唔多之後咧，就加50克嘅糖，咁我哋用嘅係三溫糖。然後再加5克嘅酵母粉，再一次將佢哋混合埋一齊。咁混合完之後咧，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加3大盎嘅酸奶。注意喎，呢度嘅酸奶係需要用嗰種攰嘅嗰種，唔係稀嘅。然後再一次將佢哋溝埋一齊。見啲麵粉開始變成一嚿嚿嗰時，就可以加入提前溶化好咗嘅無鹽奶油落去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開始搓麵粉啦。咁途中如果覺得太乾嘅話，可以加翻啲水，等佢容易搓埋一齊。當然啦，發現太濕嘅話，我哋就要加翻啲麵粉落去中和一下啦。最後將麵粉搓成一個麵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冚起身，然後等佢自己發酵2個鐘，等呢個
麵團變得更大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去準備裡面要落嘅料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係用菩提子乾啦，同埋啲腰果一齊。咁我哋啲菩提子咧係有提前用紅酒浸過佢嘅。咁自己整麵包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啲餡你想落幾多就落幾多，鋪到成塊麵餅全部都係料都冇問題。最後再將佢哋捲起身，然後用刀喺麵包上邊界返幾刀，就可以將佢哋送入烤箱裏面烤啦。上下溫度都要調到去190度，然後烤35分鐘就可以出爐啦。大家睇下呢個麵包烤完之後係咪好好食，好有食慾呢？咁整完麵包之後有啲攰，就去屋企附近嘅咖啡店飲返杯嘢，食返個啤果。晚黑咧就去買咗生芝牌、炸薯條同埋燒仙草返嚟作為晚餐啦。咁今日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如果鍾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